蝦春卷，大小朋友嘅至愛。做法超級簡單，記得點讚收藏，做俾屋企人食啦！呢包蝦滑已經有晒味道噶啦，不過佢係原隻嘅蝦仁，我哋先將佢剁碎一下先，留翻一半呢，我哋用嚟原隻放入去，咁樣食起身嘅口感會更加之好啦。蝦仁呢，我哋先順時針將佢撈到起膠，咁樣做出嚟嘅餡料呢，先至會更加 Q 彈爽口噶啦。嗱，撈到呢個成個筷子可以整得起身，咁樣嘅蝦膠就為之 OK 噶啦。加入飛好水嘅紅蘿蔔粒、西蘭花粒，食起身更加之清爽一啲啦。撈勻佢，餡料就做好啦。我哋先將啲春卷皮撕開佢先，我哋就用鞋嗰一面呢，用嚟包餡，咁樣炸出嚟表面先至夠光滑噶啦。普通麵粉呢，我哋加少少水開稀咗佢，咁樣呢個可以用嚟作為黐口噶啦。用春卷皮好似我咁放入鮮蝦餡，再放一層嘅芝士水，對接起身，再用麵粉封翻個口。5成嘅油溫，我哋將佢炸至金黃酥脆就可以撈起身啦。春卷我哋就做好啦，廣東人食春卷一定要填翻個鹼汁，咁樣先可以帶得春卷嘅鮮味，食起身卜卜脆。